咁 Maureen 咧今日咧就已經嚟到 LA 啦，又咁嗱就放假啦，一個月啊，即將會有35日嘅假期啊，咁啊唔賣樓啦，唔講地產啦，咁咧就係去玩啊，咁今次咧個行程咧就會係我而家喺 LA 就係因為要去坐 cruise 啊，咁就會係墨西哥啦，去完墨西哥咧就會去日本啦，去完日本就會翻香港啦，咁啊香港之後就會喺國內入邊再玩下，咁先至再翻溫哥華嘅。咁咧就未放假之前咧就啱啱琴晚收埋最後一個 offer 先至走嚇，咁咧就如果大家都記得咧，就係之前咧 Brentwood 咧就有個 condo 嘅，咁嗰個 condo 咧就已經琴晚咧係 accept 咗個 offer 啦。咁個價錢亦都 OK 唔錯嚇，又即係而家咁嘅市道咧，唔可以話即係可以攞到好高嘅價錢咧，但係亦都唔係好差咯嚇。咁所以咧就放假啦，耶！好啦，咁好快咧就嚟咗 Long Beach 啦。咁今次上船嘅地方就喺 Long Beach 啦，所以我哋都係住喺呢一度嘅。咁因為頭先嚟到嘅時候咧已經好晏啦，咁我哋即刻嚟咗一個泰國餐廳。咁呢一個泰國餐廳咧，即係話睇落去咧都好靚嘅，因為我哋溫哥華嘅泰國餐廳其實咧就一般嘅。咁每一次我嚟到美國咧，我都會係食佢哋嘅泰菜嘅。咁今次都係啦，咁咧就叫咗個紅咖喱啦，牛肉嘅，咁就有一個 papaya salad 同埋有一個芥蘭嘅 crispy pork belly 嘅。好啦，咁啊，仲有我真係要介紹下呢一杯嘢飲啊，叫做冬陰啊，係一個 cocktail 嚟嘅。咁啊，辣辣地啦，甜甜地、鹹鹹地，係好好飲嘅。咁我而家，哇！一入到嚟咧，見到就已經有一個好泰國咁嘅感覺啊！OK，咁而家咧就嚟咗一個 hot souffle 啦，有椰子喺裏面嘅。咁咧就呢個要一早 order 嘅，如果唔係咧嚟到要等好耐。咁你睇好唔好食先？等我睇睇啦，好似個 pudding 咁樣。哇 ，very good， it's a nice souffle。I'm good， I'm gonna try now。OK，Alright。咁咧就今晚喺呢一間泰國餐廳咧就食咗一餐咧就係真係非常豐富嘅晚餐啦。咁我哋喺溫哥華咧嘅泰國菜咧就真係唔係話好多選擇啊。咁每一次咧嚟到美國咧，我就發覺咧泰國菜都會係我嘅 choice 嚟嘅。咁今晚呢一個 restaurant 咧好特別啊！佢落喺個樓梯落嚟嘅時候，睇到成個 restaurant 咧，哇！即係嗰個感覺咧係即係覺得好似去咗一個 heritage building 入邊咁樣啊！嚇，即係我自己好中意一啲比較古式，即係古舊啲嘅一啲建築物嘅嚇。咁咧而家又再去玩啦，出發啦！食完飯你梗係要散下步啦，一路沿住海邊咁行呢，一路都見到有好多嘅燈飾啦，亦都見唔見到嗰隻船啊？就係 Queen Mary 啦，好出名嘅。而家呢係可以 book 嚟住嘅，好似酒店咁嘅。好啦，今日都玩咗成日啦，我聽日起身呢就再同大家呢去分享 Long Beach 嘅。咁 Maureen 咧今日咧就已經嚟到 LA 啦，又咁嗱就放假啦，一個月啊，即將會有35日嘅假期啊，咁啊唔賣樓啦，唔講地產啦，咁咧就係去玩啊，咁今次咧個行程咧就會係我而家喺 LA 就係因為要去坐 cruise 啊，咁就會係墨西哥啦，去完墨西哥咧就會去日本啦，去完日本就會翻香港啦，咁啊香港之後就會喺國內入邊再玩下，咁先至再翻溫哥華嘅。咁咧就未放假之前咧就啱啱琴晚收埋最後一個 offer 先至走嚇。咁咧就如果大家都記得咧，就係之前咧 Brentwood 咧就有個 condo 嘅，咁嗰個 condo 咧就已經琴晚咧係 accept 咗個 offer 啦。咁個價錢亦都 OK 唔錯嚇，又即係而家咁嘅市道咧，唔可以話即係可以攞到好高嘅價錢咧，但係亦都唔係好差咯嚇。咁所以咧就放假啦，耶！好啦。
咁好快咧就嚟咗 Long Beach 啦。咁今次上船嘅地方就喺 Long Beach 啦，所以我哋都係住喺呢一度嘅。咁因為頭先嚟到嘅時候咧已經好晏啦，咁我哋就即刻嚟咗一個泰國餐廳。咁呢一個泰國餐廳咧，即係話睇落去咧都好靚嘅，因為我哋溫哥華嘅泰國餐廳其實咧就一般嘅。咁每一次我嚟到美國啦，我都會係食佢哋嘅泰菜嘅。咁今次都係啦，咁咧就叫咗個紅咖喱啦，牛肉嘅。咁就有一個 papaya salad 同埋有一個芥蘭嘅 crispy pork belly 啊。好啦，咁啊，仲有我真係要介紹下呢一杯嘢飲啊，叫做冬陰啊，係一個 cocktail 嚟嘅。咁啊，辣辣地啦，甜甜地、鹹鹹地係好好飲嘅。咁我而家哇，一入到嚟咧，見到就已經有一個好泰國咁嘅感覺啊！OK，咁而家咧就嚟咗一個 hot souffle 啦，有椰子喺裏面嘅。咁咧就呢個要一早 order 嘅，如果唔係咧嚟到要等好耐。咁你睇好唔好食先？等我睇睇啦，好似個 pudding 咁樣。哇 ，very good， it's a nice souffle。I'm good， I'm gonna try now。OK，Alright。咁咧就今晚喺呢一間泰國餐廳咧就食咗一餐咧就係真係非常豐富嘅晚餐啦。咁我哋喺溫哥華咧嘅泰國菜咧就真係唔係話好多選擇啊。咁每一次咧嚟到美國咧，我就發覺咧泰國菜都會係我嘅 choice 嚟嘅。咁今晚呢一個 restaurant 咧好特別啊！佢落喺個樓梯落嚟嘅時候，睇到成個 restaurant 咧，哇！即係嗰個感覺咧係即係覺得好似去咗一個 heritage building 入邊咁樣啊！嚇，即係我自己好中意一啲比較古式，即係古舊啲嘅一啲建築物嘅嚇。咁咧而家又再去玩啦，出發啦！食完飯你梗係要散下步啦，一路沿住海邊咁行呢，一路都見到有好多嘅燈飾啦，亦都見唔見到嗰隻船啊？就係 Queen Mary 啦，好出名嘅。而家呢係可以 book 嚟住嘅，好似酒店咁嘅。好啦，今日都玩咗成日啦，我聽日起身呢就再同大家呢去分享 Long Beach 嘅。